劉若英主演嘅新片《綁架》，尋晚就舉行咗首映。預祝佢哋票房高開之前，先要補祝奶茶劉若英生日快樂 ，Happy Birthday 啊，劉若英！喂，你自己6月1號生日都唔記得啊？係喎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咁今年有咩生日願望啊？其實我每一年都冇過嗰個生日嘅，其實我係好驚，同埋我好驚許願，因為你許咗之後你會有啲期待，所以我覺得最好係好平淡咁樣就最好。咁有一樣嘢一定實現咗啦，就係劉若英上次同古天樂合作嘅時候，你啲廣東話都仲未得㗎，但係今次綁架就可以自己配音咯，難唔難啊？全部都好難，你以為係啱嘅，最尾係唔啱嘅。好似有一句係立嘢俾我，嗰個立嚟我好似陪咗半個鐘頭，最尾導演話不如你冇立咯，你去攞嘢俾我咯。我叫輝哥，阿輝哥嚟陪翻佢嗰邊嘅，所以改佢嗰邊個對白。林嘉欣呢，上次見你又要毀容扮怪物，今次就要染白晒啲頭髮，辛唔辛苦啊？我坐咗足足成8-9個鐘啦，咁漂咗8次，因為我本身頭髮質係好黑色嘅，好深色，變咗佢要霉晒又漂到爛為止，咁一定辛苦，但係我覺得嗰個辛苦係值嘅，為咗電影，為咗角色。喂，咁即係下次要林嘉欣剃光頭都得咯。如果導演覺得係需要，咁一定得。好似話你有一次俾阿奶茶一個眼神嚇怕咗個嘉欣，其實係咩事呢？嗰次係配音，我嗰場配音，咁我睇咗有幾場戲，我見到劉若英開始鬥雞，咁我就覺得哇好正，佢選擇用咁樣嘅方式嚟去演繹佢嗰種失控，我就覺得好好咯。因為如果你諗好標準嘅失控，失控掟嘢咁樣失控，但係佢選擇就係咁樣，哇鬥雞眼，我覺得哇呢下係我選擇嘅，其實我係完全唔知嘅。怎麼得到他卻共我裝作知己？什麼我哋？你自己唔知㗎？佢而家知，我唔係刻意嘅。嗰陣時第一個 take 之後咧，我覺得我嗰個情緒係啱嘅，我覺得自己好有 feel， 我覺得應該係啱得嘅。點知導演話再試多一次，我話點解有咩問題啊？全部嘅人都睇住，係咪睇住我？佢哋話你鬥雞眼，我笑得不得了。我話點解睇片最尾你都揀嗰個鬥雞嘅？佢話你每一次都係咁嘅，冇得揀。咁係咪現實中嘅劉若英一失控就會鬥雞眼㗎？所以可能我失控嘅時候，大家係笑嘅，唔會覺得我好惡。係咯，我哋知道奶茶好斯文㗎，咁今次咪要做一個兇狠嘅奶茶咯？你點惡法啊？其實唔係扮嘅，佢係我本性嘅。喂，你最惡會點先？好似係出邊，如果我揸車，如果有人超車，我就一定鬧嘅。點鬧啊？我一定會開窗，開窗添啊！咁犀利，開 open the window， 唔係開窗嘅，搞低個窗鬧佢，因為我要佢睇到我嘅面有好惡，唔係嗰個聲惡啫。所以係咯，所以有一次我買架新嘅車嘅時候咧，我唱片公司嘅人咧寫低嗰個車牌，然後把它 post 在那個牆上，說小心這部車。咁嘉欣喺戲入面，你因為細佬被綁架撕票，所以有陰影。現實中有咩陰影一直都喺林嘉欣嘅心裏面呢？好奇怪，我而家好少發呢個夢，但係我由我諗7-8歲啊，就係發同一個夢，呢個噩夢嚟嘅。我係次次咧發呢個夢咧都停喺同一個位，我啲係咯，即係20年就好奇怪。我就會夢到一個門檻，咁咧我就好用力咁樣拱佢，但係我就見到一對眼咁樣對住我，咁我望想用力開，又想望上望低，呢個眼又跟住我就我記得我次次咧，我由細到大咧發生呢個夢咧，我覺得好兩難啊！即係我發生呢個夢我就飆晒眼紅，
咁我而家好少發㗎啦，但係我一發親我一樣都係咁驚，好似翻去7歲嘅時候我。即係每次都要停喺門口嗰個位啊？就係咁樣開唔到，想閂細啲又唔得，想開大啲又唔得，我就係咁樣，咁個眼一直咁樣追住我，係好唔知。我而家講，我覺得哇，我會覺得好係咯，好似翻去7歲嘅時候。你揾人解下夢好喎。睇未喎？點解冇解夢咧？有啲人話夢境係同現實相反㗎喎。有一次就揾人解夢，就係我發一個夢，就夢到一個好大嘅肥婆追住我，咁我就哇跑到好快，快到我可以飛起喎。咁突然間佢係射蛋撻喎，一射蛋撻咧，我就係啊酥皮蛋撻喎，咁我避，我就咁我問我朋友解夢，有一次玩咁佢話如果通常你夢到後邊嗰個人追你，即係你好驚成為佢。咁我話咁蛋撻咧，蛋撻點解釋啊？佢話咁我估你真係我咯。咁我就所以從此我覺得我係唔可以抑壓自己嘅食慾。喺電影海報嗰度，你話做咗一次最錯嘅決定，現實中你最錯係做咗咩決定呢？食麥當勞，食咗連續幾日麥當勞，好後悔啊！隔幾日咪後悔咯。食完牛仔褲 ，OK。怎麼得到他卻共我裝作知己？什麼？劉若英，你喺戲裏面就做一個媽咪，但係現實中你未婚又唔係媽咪，有冇請教啲媽咪過兩招你點鬧仔啊？其實唔使，因為我成日鬧人，所以呢個 part 係我自己。呢個係真嘅，我係證實嘅，冇鬧我，但我知嘅。咁其實林嘉欣同劉若英有冇諗過做媽咪嘅啫？呢個唔係我一個人嘅問題，我需要另外一個人。你自己想唔想先？我好似10歲嗰陣時有諗嘅，係佢10歲，我嗰陣時覺得係23歲，之後23歲嗰年，我覺得點算啊？過咗之後咧就冇諗，我覺得計劃趕不上變化。自己想唔想都要問人？呢個都唔係我一個人可以。如果我係想一個人，佢唔中意要仔嘅話，咁就是但。我不怕電視上有太多無常，一剎那和他還可能分開兩個地方，有什麼？離開你的目光更安詳。嘉欣呢？我好中意佢講計劃講唔上變化，都係順其自然。運用下你嘅幻想力，你覺得自己會係一個點樣嘅媽咪呢？瘋狂嘅媽咪。我覺得我一定會失控，俾佢好多嘢。不過好可能係佢需要嘅，好似而家我拍緊一部戲，一個女喺裏邊，我成日同佢鬧交嘅，然後我每天問他我是不是全世界最漂亮的人，他如果有猶豫，我那天就會生氣。我覺得我好傷心。唔知我有一次朋友話，嘉欣，我估如果你有小朋友，你會係一個好嚴厲嘅媽咪。但係我唔知點解，因為我時覺得我都幾開心啊，即係嚴厲係唔知。我發覺林嘉欣每次同另外一個女演員合作，多數套戲都係2個字嘅。好似同舒淇拍嘅就係怪物啦，同李心潔合作嘅呢就係救命。今次同劉若英呢就係綁架，下次再拍，你想同邊個拍？今次我同阿奶茶個戲實質同場嘅戲好少，咁我哋係一直逼到壓尾咁。咁如果有再次有機會，我都好想再同佢。咁叫咩名啊？靚女啊，不如拍到靚女，劉若英同嘉欣。好啊。大家好，我係林嘉欣，我係劉若英，差得差。